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丁友門啊，感謝先。最近小薯仔又睇到單有趣嘅八卦娛樂新聞，想喺度同大家分享下咁樣，亦都想喺今集裏邊試下拆解下我自己丁友門對人生命理嘅一啲嘅睇法，希望各位網友喜歡啦吓。呢單八卦新聞嚟講咩咧？咁其實係講一個演藝界嘅笑星啦吓。盧海鵬佢就分享佢自己嘅少少嘅一啲早排嘅啲經歷，內容係講啲乜嘢咧？咁樣可能就有啲朋友介紹過一啲術數界高人俾佢睇啦。咁睇完之後咧，咁個上司咧就贈言喎，就批佢咧就係嘅壽命咧只有79歲咁樣。咁但係佢自己接受訪問嘅時候就話：我而家都83啦喎，仲健在喎，咪好有趣咧咁樣。呢單新聞點解都會分享咧？咁除咗睇到阿盧海鵬咧，就好似批完之後咧，咁佢係冇認命喎。佢亦都聽從佢個老友周潤發先生嘅建議，做多啲運動，跟佢行山添咁樣，活到現在咁都精彩啊！嚇，盧海鵬亦都上傳忠厚，咁就亦都冇講出嗰位上司係邊一個咁樣。不過呢啲冇乜所謂啦。咁即係呢一度想帶出咧就係。其實喺過往好多集數有跟開丁友門嘅都知道咧，就係我成日都強調喺命理世界 no matter 你係用邊一科都好啦。今時今日你要批一人嘅壽命咧，要100% 準咧咁，其實真係應該都唔容易啊！真係嘛？但係就好奇怪啦，仲有啲前輩高人都中意玩呢樣嘢喎咁樣。嗱喺呢度咧，我亦都想帶翻出就係以前都輕輕提過。咁呢度都係點下提嘅啫嚇。術數界嘅前輩韋千里啊嚇。咁我以前提過就話佢自己咧都自批過嘅，佢個八字就係辛亥辛卯庚子庚辰，佢就1911年出世。佢自批咧自己喺58歲呢個月有大運咧，咁啊同呢個提綱辛卯咧天克地沖，咁啊應該都過唔到呢個大運噶啦咁樣。細批咧我以前就講過啦，即係提翻就係話佢自己咧就話自己活唔到65歲，咁啊65歲就叮叮啦咁，但係結果咧，咁啊77歲先壽元之準。呢度再拎翻阿韋大師嘅命盤出嚟，同大家輕輕點題，只係強調翻就係、我哋都公認韋千里都係一個八字高人啦咁，佢都自己睇錯啦咁，即係何況我哋今時今日，我又唔敢講，即係依家現一輩嘅大師係咪高得過韋千里啦嚇咁，但係總之一句就係話。要睇壽命咧，就真係唔係咁容易。尤其嗰啲網友，如果你有機會，譬如話都係出去俾人批算嘅話咧，講到你壽元等等嘅嘢咧，咁我覺得可以參考啦，又唔好太着意，令到自己活得唔開心啦，好嘛？最近咧就我身邊嘅朋友，有時傾開命理世界咁，都係環繞兩批幾唔同睇法嘅人嘅咁。呢兩批咧咁，網友你係邊一批咧嚇？嗱，一批咧就係即係小魚仔以前都輕輕點過。有啲人咧就係真係大黑嘅，佢就絕對咁相信就係點啊？落地喊3聲就好醜命生成，乜嘢都係注定晒㗎啦。你一出世咧，你嘅前路啊，你究竟點行法啊？家庭啊、婚姻啊、事業啊等等咧咁，其實咧全部都係有晒軌跡㗎啦咁樣。咁但係有啲咧就係唔好信㗎喎嚇。我覺得咧邊有命理啊，邊度有術數啊？所有嘢都係自己行出嚟嘅，就係我命由我不由天咁。其實兩批人咧就都有嘅咁。咁呢網友就問：丁友門你點睇咧？咁嗱，即係呢一堂都係想分享下啲命理世界啦。各位網友，你哋自己可能都係或者係某一邊咧，或者睇開丁友門嘅就比較偏向一啲就係相信落地喊3聲啦咁。即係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啫，係小魚仔嘅意見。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就每一個人嘅八字咧嘅人生際遇咧，咁基本上可以分到2個軌跡。呢個我自己嘅睇法，我哋自己都可以睇翻自己個四柱係邊一個軌跡咧咁。嗱，有啲個軌跡係點咧？大部分咧，佢嘅一生咧係命運嘅安排，有晒劇本㗎啦。由出世到你叮叮咧咁，有晒劇本嘅。我自己覺得有一部分咧就係點咧？可能譬如話7成啊、8成啊或者6成啊咁，個 percentage 唔同嘅咧咁。佢個軌跡咧就係安排咗，但係有部分咧就係靠佢自己嘅後天努力、後天性格上嘅改變，令到佢自己條路咧就係
你可以話多姿多彩啦咁樣，亦都可以話咧係多咗變化咁樣。嗱，呢就係我自己睇法。咁至於你話邊樣嘅組合係傾向前者咧咁樣，我自己仲係喺度參透緊，有興趣研究嘅。各位網友，如果你有意見嘅，亦都可以拎出嚟同大家討論下，就係會唔會有啲比較印星重嘅人？咦，咁佢就可能安排多啲啦咁。以財同煞為用嘅人，就可能比較上中意自己四圍闖出自己個路啦咁。咁當然有啲網友有時都中意包拗頸嘅，就話唔係喎，小魚仔，你以為自己闖出嚟嘅路啫，其實可能就係根本都係命中注定喎咁樣。嗱，呢啲就好難爭論到嘅，即係以我自己個人經驗啦。有時喺啲人生路上咧，真係自己決定自己去爭取嘅咁樣，即係同個鋪排咧就應該就未必有關係嘅。呢個就係我自己咁啱睇到盧海鵬嘅命理，覺得原來人生咧都幾有趣咁樣。仲有一樣最重要嘅就係，如果各位好信命，即係最近我自己都有諗呢樣嘢就係，如果人生嘅命運係不能夠有任何嘅改動，唔改得嘅，定晒㗎啦。咁其實我哋學命理咧，咁又會咁諗咯。咁我學嚟做乜嘢咧？係咪先啊？咁你下個禮拜發生咩事？下個月發生咩事？你幾時結婚？幾時生小朋友？你做嘢、事業發展、生老病死，全部都定晒嘅，冇得改嘅咁樣。咁好似學嚟做咩咧？咁咪坐喺度等運到咁咪算咯，係咪咧？咁樣。所以我自己咧就唔係好 buy 呢一套，我就係點都係相信咧，就係人生嘅軌跡咧係有安排，但係咧再加自己嘅決定，邊樣嘢佔嘅比例多啲咧？咁就真係睇你自己嘅人嘅性格啦。同埋四柱組合會唔會有啲 indication 咧？咁樣呢一度咧就係初步分享咗少少嘅，又係嗰句啦。人生路上究竟你係大部分係安排咗，還是係根本就係自己嘅選擇咧？咁樣嗱，我呢度舉個簡單嘅例子，各位網友可能你都覺得，咦，都好似係喎咁樣。呢個例子咧就係點咧？大家都識嘅應該，或者大家都應該有啲印象，就係我哋嘅富豪李嘉誠。李嘉誠先生有兩位公子啦嚇，大嘅咧就叫李澤鉅，個細仔叫李澤楷咁。嗱，如果大家有留意佢哋兩個嘅新聞嘅話咧咁，或者有留意李嘉誠嘅一生咧咁，我自己覺得李澤鉅咧似乎就係人生嘅前者嚟。由佢出世、讀書、結婚到安排喺公司做管理、投資，我覺得對於阿澤鉅嚟講咧，佢嘅人生咧，我估係 80%、90% 嘅，大部分都係點啊？你可以話上天安排，亦都可以話成哥幫佢安排。呢個就係佢嘅際遇嚟嘅啦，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啦嚇？咁但係至於李澤楷咧，我就覺得好有趣喎。睇翻佢啲經歷咧，咁由讀書啊出嚟，超人都俾少少錢打本俾佢自己創業啊，衛星電視啊，點樣出嚟做生意啊，到最近又搞個保險上市啊等等咧咁，甚至乎你發覺咧。佢嘅八卦新聞，佢嘅身邊嘅女人啊、婚姻啊、生小朋友啊咁樣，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就唔似係安排，係佢自己去揀嘅，係佢自己爭取翻嚟嘅，亦都係佢自己努力嘅咁樣。咁啊，好明顯就係兩兄弟嘅路向咧，就其實係各異嘅咁。我真係想借助佢哋少少嘅一啲唔同嘅際遇，強調翻，即係我自己最近睇法就係話，人生際遇都係嗰句，有安排，有整定。你究竟係屬於邊樣咧？咁有趣㗎，你都可以自己研究下㗎。你睇翻自己嘅八字，回顧你自己嘅一生啦咁。你究竟係咪一出世又做嘢，翻公司做到退休，好似好穩定喎，冇變喎咁樣？女朋友都係屋企人介紹相睇成功嘅咁樣，還是有啲就係話你係好多波折嘅，全部都係咧經過你自己去爭取啊，你自己努力得翻嚟咧咁樣。有趣嘅分享啊，其實係冇絕對嘅。即係呢個只不過就係講開，有時命理世界啊，對人生嘅睇法，我自己覺得咧就係有咁嘅路軌，有咁嘅軌跡嘅啫嚇。掌握呢個八字啊或者術數咧咁，其實有基本少少嘅好處嘅咁樣。所以我自己鑽研緊啦，咁亦都有好多朋友就係都有興趣去學習啦咁。嗱，最基本就係點咧咁？呢句就係老生常談，咁亦都希望網友能夠做到啦。其實我知道唔容易嘅，要做到樂天知命咧咁，真係唔簡單。但係希望咧，至少咧就係你理解到自己嘅四柱組合，對人生洞悉多少少咧咁，好多嘢唔好咁執着嚇。婚姻失敗好，事業失敗好，可能你覺得一個過程嚟嘅啫咁樣，係嘛？樂天知命啦。第二就係當然最緊要就係有時
如果你識術數嘅話，希望會唔會利用術數幫自己嘅行好運嘅時候運勢加強啲咧？行衰運嘅時候亦都能夠快吞少少，冇咁差咧咁樣。咁當然啦嚇，呢個最基本就係都要識少少術數啦嚇。所以有興趣嘅咁都可以參考下丁酉門嘅，希望小薯仔幫到大家啦嚇。好啦，大家會問啦，咁如果運勢又點樣掌握咧？咁樣嗱，好簡單嘅啫嚇。如何掌握運勢咧？基本上都係3幾種方法嘅啫。嗱，最基本咧就係點咧？喺4柱組合裏邊咧，比較容易掌握到嘅咧就係點啊？調候。調候咧，其實喺我哋學習命理嘅喜用神嚟講咧，都佔好重要嗰一 part 嘅，唔好睇輕佢嚇。即係如果你係個命嘅運程係能夠遇到調候嘅話咧，真係好大幫助嘅咁樣。好啦，如果你嘅組合根本唔關調候事嘅，咁你咪試下從日主嘅喜忌，可唔可以慢慢去睇出翻你嘅喜用神係乜嘢咯？咁樣，譬如你係要火㗎，還是要水啦咁。咁呢個咧當然就係要你自己對八字啊、對命理有少少嘅認識啦咁。慢慢學唔緊要嚇，咁呢個就係我覺得學習命理有基本嘅功用嘅。好啦，嗱，提翻呢個調候喎，對八字命理有認識嘅朋友咧，咁都會對調候兩個字有啲熟悉啦嚇，亦都好個高人前輩咧咁，不斷都用調候兩個字嚟宣傳嘢咁，成日聽到嘅兩個字咩？寒命、熱命係嘛？大家知啦，有個前輩成日強調呢樣嘢噶嘛。咁咩叫寒命、熱命咧？咁其實大家都可能有少少認識，咁我就趁少少。都拆解下啦，寒命就好簡單嘅啫，即係話你個4柱組合個日主喺冬天出世，喺亥子丑月冬天出世，咁咧一般我哋叫做寒命。咁啊寒命咁凍都係要咩？要火啦。咁嗰啲組合或者你嘅大運，你嘅流年遇到火咧，咁就可以幫你叫調候啦。調候為用咧，啲運程就可以好少少啦。可以即係借助呢個咧，就係幫你咩？發揮你嘅運勢啦。第二就係點咩？咩叫熱命啊？日主，如果你出世喺夏天至午未月，從你嘅提綱做對比喎，係至午未月，咁啊夏天梗係好熱啦，係嘛？着衫都着少2件啦，咁你要乜嘢咧？就要水嚟調候，等佢舒服啲啦。嗱，呢個 common sense 嚟嘅啫，即係大家認識嘅。嗱，呢個所謂寒命、熱命呢個邏輯咧，表面睇就一定係 OK 嘅。咁但係咧就都想補充翻少少咧，咁強調翻大家喺調候嗰度嘅時候咧。你要注意翻就係睇下你嘅4柱組合，譬如你係亥子丑月，咁你要火嘅。如果你嘅4柱組合本身都有好多火嘅，有3、4個丙午啊、至午未等喺度配到嘅話咧，咁樣，咁你又留意咯，你個寒命就唔係好寒嘅咯，係嘛？所以一定要留意啲啦。如果你寒命唔係好寒咧，咁你要火嘅話咧，可能佔嘅比例又唔係好多。如果當你本身嘅組合已經好火嘅，再行埋，譬如出年丙午嘅咁樣，太多火嘅話咧，就算係寒命嘅話咧，行火都未必一定受得到，因為太猛火可能仲傷身添。同樣道理，你至午未月，所謂係熱命要水，咁當然睇你組合啦。如果已經又有有壬子癸亥等等啊，大運又行到呢啲咁嘅水大運嘅話咧，咁你又要注意啦。任何八字組合，各位網友記住，一定係點啊？均衡為用，你要嘅嘢不能多。你唔要嘅嘢多咧，亦都會出事，就係咁簡單嘅啫嚇。咁所以大家喺調候用命嘅時候咧，都要注意喎。咁當然有網友話：咦，咁坊間高人冇提喎咁樣。其實呢啲咧好難好仔細去解嘅，因為要有你嘅4柱先解到嘅。咁但係當大家拆解調候嘅時候咧，咁大家就要留意啲啦。咁至於你話：咦，用你嘅喜用神嘅時候，咁就自己睇咯。原來你要火嘅，咁你跟住行至午未喎，未來幾年咁可能就好正啦，係咪先啊？但係如果你要水嘅話咧，咁你就明年後年咧，各位網友大家就留意啲啦，可能就係低調啲啦咁。就點解可以即係學識命理對你運勢好唔好有啲幫助咧？就係咁樣解嘅啫嚇。咁啊呢一堂咧就即係唔好介意，小薯仔都係同大家傾下命理，總括下啲人生睇法嘅啫。最緊要就係點啊？你要記住，你唔好覺得自己條命一定係整定，亦都唔好覺得自己完全安排晒。我個睇法就係你要努力啦，你唔放棄咧就點都有機會咧係改變到少少框架嘅，好嘛？好啦，最後都總結翻丁酉門對人生嘅看法啦。咁呢啲其實都係老生常談嘅啫，只不過都係想加強對網友嘅少少嘅一啲勸喻。我自己成日都係同自己講嘅就係，人生咧就一定要接受，就係一定係唔公平。即係你出世一個富庶之家，同埋出世一個貧窮之家，
嗰個人生嘅起跑線咧就一定係唔同。咁但係係咪話咁就定咗你嘅人生咧？咁所以我就話你要靠你自己後天嘅努力去爭取。好多一啲低下層嘅人，佢啲仔女讀書讀得叻嘅話咧，其實咧就發展都係唔錯。第二點就係咧，我哋要接受到人生亦都係有花開花謝，有黎明就自然有黑暗。當你遇到失意嘅時候咧，其實你嘅希望咧就係能夠慢慢咧係等待呢個好運嘅來臨。除咗極少數嘅人咧，其實咧好運同衰運咧一定係交叉睇嘅。咁所以就唔好遇到啲失意嘅時候咧就自暴自棄啦，好唔好啊？咁最後咧就我永遠都係強調一樣嘢嘅，就係性格咧一定係可以改變到你少少嘅命運。只要你唔執着，你肯努力唔放棄嘅話咧，咁點都係一啲人生路上咧係令到你咧係可以改觀到嘅。咁呢啲咧就以前都講過啦。咁呢度都沉少少。咁主要都係想勉勵下啲網友，因為最近香港都發生咗事，可能好多人都唔開心啦嚇。咁蕭仔亦都唔想多論啦，咁都係想借呢一堂，都係想同大家傾下偈，勉勵下大家啦，好嘛？即係祝大家就係又係嗰句平安吉祥。呢集多謝大家收睇，再見。